最近有發現好多個案咧，就同裝修上面出現咗一啲法律上嘅問題啊，包括咧裝修判頭用咗黑工啦，仲有漏水嘅個案啦，同埋一啲爛尾嘅個案。咁我哋好榮幸咧，就請到 Amy 律師咧，就做我哋法律顧問，咁講解一下同裝修上面遇上法律嘅問題咧，點樣可以保障到小業主，大家攞到一啲法律嘅知識，咁保障大家。咁Amy啊，我哋咧最近咧又發現咗一個新嘅問題啦，就係咧喺網上都好多呢個討論啊。咁其實咧有啲裝修判頭咧，佢哋係有一種佢哋收咗客戶嘅錢啦，咁然後佢哋就爛尾，佢哋直頭失咗蹤。咁喺呢個情況嘅底下咧，咁其實小業主係可以應該要循一啲乜嘢法律途徑去追討，或者佢有冇做啲乜嘢可以保障自己咧？係，咁其實呢個都係經常發生嘅嘢啊。咁其實首先咧就應該係即係話要保留翻所有同呢一啲呢啲裝修公司嘅一啲WhatsApp 啊，或者一啲對話嘅 record 啦，去證明呢成件事嘅大家嘅對錯啦。咁第二樣嘢好重要就係譬如有啲情況下嗰個裝修公司爛咗未冇聯絡，咁但係佢啲工具仲喺度喎，喺工具喺度嗰陣時咧咁你就記得可能係錄住影話俾佢聽，即係留翻個證據，就睇你有邊啲工具留喺度。咁之後即使佢完全唔理你清場咧，咁你都係一個證據證明嘅。因為曾經有啲 case 都係咧，就係因為冇錄影啦，咁就可能就你放喺我間屋度，咁我梗係幫你執走啦。咁嘅情況下咧，反而俾原先嗰個裝修公司去控告話係盜竊唔見咗啲嘢咁樣嘅情況嘅。咁所以大家都小心。咁之後如果都仲有其他呢啲咁嘅情況咧，應該係揾公證行啦，公證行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告，睇下呢個工程嘅質量合唔合乎規格啊咁樣。咁呢樣嘢就亦都係知道究竟符唔符合啦，同埋一樣嘢就係以後如果真係有爭議要去訴訟啊打官司嘅話，咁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證據嚟嘅。咁同時咧，有時候咧可能真係有啲咧係收咗錢，可能收咗你全部錢，跟住做咗2-3成嘢，跟住咧就唔見咗個失聯，完全揾唔到執埋粒咁樣嘅情況咧，咁有可能係涉及欺詐嘅話，都應該要去報警嘅，等警方去跟進。即係如果喺呢度嘅話，即係我哋嘅 Amy 律師咧就會建議我哋嘅觀眾咧，首先去咗報警處理先，咁然後再去尋找呢個法律嘅意識嘅資訊。咁同時，如果係譬如有一啲可能係涉及75,000蚊港紙以下或者以下嘅呢啲咁樣嘅即係話去收翻去訴訟啦，咁其實就自己可以去小額錢債嗰度去呢個追償，就唔需要揾律師嘅。咁亦都，但係佢需唔需要做報警呢個程序咧？咁就真係要睇翻情況咧。如果係真係因為譬如個合約寫咗要做1、2、3、4，咁佢淨係做咗1、2、3，咁嘅話呢啲情況可能咧就係要做訴訟咧，就未必係關於欺詐報警成分嘅。咁但係如果有一啲真係我收咗錢之後完全唔見咗人啦，或者係完全貨不對版嘅，咁嘅話就可能涉及欺詐情況，就係應該報警嘅。咁我哋喺法律上邊咧，我哋點樣可以定性呢個工程去到跟嗰個合約嗰個進度咧？咁其實係咪所有一定要交俾公證行去做咧？定係有其他一啲專業人士都可以做到呢個認證咧？其實而家呢個情況咧係真係做翻公證行，因為佢係一個第三方啊嘛，咁就公平公正，唔 suppose 應該去偏幫兩邊嘅。明白呢個情況。好，咁我哋多謝 Amy 律師為我哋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咁啊，今日我哋真係好榮幸啦，多謝 Amy 律師啦，為我哋講解咁多裝修上面同埋合約上面嘅法律知識。咁如果日後大家想了解多啲家居生活平台同埋裝修嘅知識嘅話咧，不妨留意我哋 GoCo Spaces。咁我哋今日好多謝我哋嘅 Amy 律師講解，為我哋提供我哋嘅法律支援。多謝晒。